欢迎收睇周日游戏趣闻，我是陈两仪啊。点解系周日呢？因为我礼拜六发烧啊，呢三日咧都系肺炎嘅关键时候，我啊不断发烧，同埋把声都唔系好掂，个人就完全冇精神啊。不过咧，不论系平安夜定系肺炎啦，都无阻我为大家咧继续报道呢个游戏新闻嘅。虽然就褪咗一日，今个星期咧仍然有啲有趣嘅新闻咧带俾大家噶。最有趣嘅咧就一定系我喺 Steam 上面咧揾到只叫做两送饭嘅 game，英文咧就叫 This Rise 啊，咁系由香港嘅游戏开发者制作噶，入面仲可以俾大家重拾扫安心出行嘅日子添啊！而家出街食饭咧都仲要扫针卡啊，快啲俾个 like， 跟住我哋睇片啦！鸡仔突击 Rainbow Six，Ubi 又要出事啦！第一单要同大家讲嘅新闻咧，就俾啲搞鬼嘅少少嘅嘢大家睇啦。就是 Rainbow Six Siege 最近出现咗一啲好奇怪嘅外挂。事源咧就系有唔同嘅玩家咧打紧 Rainbow Six 嘅时候咧，画面中间咧就突然间弹咗只鸡出嚟，阻住你起码半个画面啊！你试想象一下，你死咗观战紧都冇咁惨啊！但系如果你系成队最后生还嗰一个，胜负喺你手上嘅时候，突然间弹咗只鸡出嚟，令到你输埋场 game。你嗰下真系唔知好嬲定好笑啦！咁然而就真系有直播主试过呢个画面啊，不过唔系个个都好似佢咁样可以笑住面对嘅。而呢件事咧就喺玩家社群咧引起咗好大嘅回响啊！有人就推测咧，因为 Rainbow Six 新嘅界面咧系由 HTML 构成嘅，所以 hacker 咧就可以好轻松咁样修改到入面嘅内容啊！咁喺只 game 入面咧弹唔同嘅图出嚟，更甚嘅就可以 show 一啲不雅嘅图片添啊！Ubi 咧就随即禁用咗呢个俾人 hack 咗嘅功能，并进行咗修复，所以大家都以后唔会再见到只鸡仔啦。咦？咩事咩事？点解有只鸡嘅喂 ？FIFA 再次登顶，无人能敌 Rule 34。嗱，众所周知啊，每年嘅年尾咧，好多嘅搜寻器咧都会公布翻佢哋年度热门嘅关键字嘅，例如 Google 啊、Yahoo 啊等等都会公布啊。而某一个黑橙色底 P 字头嘅影片网站咧，都会公布翻佢哋同年搜寻量最高嘅游戏同埋角色噶。今年都唔例外啊。而今年嘅头三位最多人搜寻嘅游戏，分别系 Fortnite、Overwatch 同埋原神啊。咁我就冇玩开 Fortnite 啫，所以都唔知道佢有咩角色多人鍾意。咁根据资料呢，最得人鍾意嗰个叫做 Ruby 啊，係活动限定嘅货金角色嚟㗎。咁睇返佢嘅外表啦，身体有美丽嘅线条，再配上黑长直，呢个无敌嘅配置，难怪各大绅士都咁鍾意佢啊。咁喺游戏界之中呢， Overwatch 喺出第二集之前呢，人气到顶后一直都跌紧噶，不过咧嚟到另一个界别嘅时候咧，佢就六年嚟一直都咁红啊，完全冇停过啊！咁当中咧 ，D.Va 更加系大幅抛离其他对手，成为 P 站最多人搜寻嘅游戏角色啊！咁相信佢韩籍嘅亚洲人面孔，再加上嗰套紧身衣咧，都令唔少人想入非非啊！两只字可以形容晒，实用啊！而佢啲同乡战斗力都唔差噶、哦，夺命女啊、慈悲啊同埋闪光喺 P 站咧都非常之热门噶。咁、那个表入面咧，仲有唔少人名都反映咗广大玩家嘅喜好噶。高至 Resident Evil 八吸血鬼 Dimitrescu 女士，矮至 LOL 嘅 Tristana 都有份啊。当中最估唔到嘅就系排紧第二位嚟自 Minecraft 嘅 Jenny Mod 啊。可能你会问，喂，唔系啊，格仔人都啱。咁你就錯啦 ，Jenny Mod 咧可能會係成個 Minecraft 入面唯一一個擁有圓形嘅角色啊！事關佢身為一個女角嘅 Mod 咧，該圓嘅地方佢都係圓噶，佢只係輸俾 D.Va 一個噶咋，戰鬥力都唔差噶。哇！不過 Minecraft 真係咁都追得落。今個聖誕唔知大家又揀邊個同你一齊過咧 ？Steam Deck 發貨出曬事 ，Warf 又俾議員搞。最近 Steam Deck 咧就开始陆陆续续送到嚟香港啦，我自己就收到机啦。殊不知原来有好多人都收唔到机喎，咁点解呢？原来系机科次序出现咗问题，导致咗唔少人迟嚟先上岸啊。根据翻 Steam Deck 官方 Twitter 咧，佢哋发现香港同埋日韩台嘅 Steam Deck 发货次序咧都有出错啊。咁大家咧买嘢不嬲都谂住早买早享受噶嘛，点知迟买机嘅就收到机先。早买嘅就俾人抢咗头啖汤，仲要等多阵哦！你话激唔激死啊？
咁官方就话咧，2022年内会寄晒所有机出去，要大家俾耐心，等多几日、哦。咁但系唔知另一边美国参议员等得几耐啦？点解我咁讲呢？咁呢件事咧就唔系好关 Steam Deck 事嘅，而系有关 Steam 嘅公司 Valve 事、哦。事源咧就系有位美国参议员 Maggie 就透过当地媒体 Wise 去信 Steam 啦，就讲到希望 Steam 咧可以重视新纳粹主义同埋白人优越主义等等泛滥嘅问题啊。亦都指控 Steam 当中嘅游戏咧，分别有新纳粹啊、极端主义啊、仇女主义等等嘅嘢，咁认为 Steam 咧应该出手杜绝去解决呢啲问题啊。咁更加特别提到咧，现实世界嘅暴力事件咧，同以上嘅问题系有挂钩噶。希望 Valve 咧会喺2023年1月15号之前去作出回应咁话。GTA 6又出事，凶手原来系山羊。事隔几个月咧 ，GTA 6再一次俾人流出画面啦。今次嘅事源咧就系 Goat Simulator 3嘅宣传片入面咧，条片就系介绍紧只 game 入面一名叫做 Sean 嘅 NPC， 分享紧自己喺 game 入面嘅日常生活。条片本身都正正常常嘅，但系条宣传片嘅最后咧，影片制作人就将阿 Sean 咧 key 咗入去几个月前嘅 GTA 6画面之中。咁唔使谂啦 ，Rockstar 做嘢快如闪电噶嘛，条片当然好快就俾版权炮 delete 咗啦。咁其实今次咧就冇新画面嘅，纯粹系 Go Simulator 3咧官方唔知道食错啲乜嘢药，整咗条咁嘅片。咁有网民就话咧，依间公司咧不嬲都玩开呢一套啊，所以都见惯不怪。而官方咧亦都喺 Twitter 上面 po 咗一张嚟自 Simpsons 嘅 memes 图，不过咧这个 tweet 咧好快就被 delete 咗，揾唔翻啦。虽然外国的观众看落都几 enjoy 呢次嘅搞鬼流出啊，不过 GTA 嘅开发团队 Take Two 咧就似乎唔多中意啦。唔知道这个阿 Sean 会唔会俾人告上法庭呢？眼见小智要退休，古娜比加点算好？经过25年都系10岁嘅小精灵训练员小智，去到2023年终于要退休啦。宠物小精灵官方 Twitter 就喺12月16号嘅时候宣布。小智下年1月要退休啦，毕竟咧都攞埋世界冠军，成为咗世界嘅顶点啦。其实都差唔多系时候要退落嚟，俾啲机会新人噶啦。咁可能官方都知道个故事要继续写落去都唔容易啊，所以先整啲新角色，写个全新嘅故仔。咁当然有好多人都唔舍得小智啦。咁更加有人认为咧，小智同比卡超先系宠物小精灵嘅灵魂啊。唔敢相信咧，未来嘅主角会系利可同埋罗伊啊！咁我大胆推断啦，佢两个会唔会系25年后又同小智对决，再做埋世界冠军呢？咁之后咧又会再推新人出嚟做主角，再打翻佢两个，自此咧就整咗一条小精灵方程式去无限 loop 啊！咁喺呢度咧，我哋一齐为小智同古娜比加默一默哀先。诶，唔系关古娜比加事嘅。因为他再一次落不到船了。根据外国知名 Hunter 的爆料人呢，他在 Twitter 讲到呢，在未出版的第400话呢会有一页是会通知 fans， Hunter 将会改变出版模式啊。因为富坚义博呢身体有问题、哦、Hunter 不会再以周刊形式更新啊。换句话说，他喜欢弹出弹入几时出都得的啦。咁第401话真的不知道几时先看到啦。呢度古娜比加落唔到船，另一边小智咧又退休啦。咁佢望翻佢自己，仲喺架船上面等紧命运嘅到来。阿孙，你第时都系烧多几本少年装俾我啦。嗱，今次嘅游戏趣闻就嚟到呢度啦。提一提大家 ，Steam 嘅冬季特卖咧，应该由前日就开始咗噶啦。顺带一提 ，Steam 之前咧亦都好似改咗 policy 嘅，季节特价应该只会得翻春夏秋冬嘅啫。而下年新年咧，应该唔会再有啲咩大特价、大特卖噶啦，所以咧睇到啱心水嘅 game 就快啲入手啦。不过喺你买 game 之前咧，不如俾个 like 条片先啦，当系慰劳下呢个可怜但系勤力嘅病人都好啊。冇咩事，我翻去休息先啦。我哋下个礼拜最后一期游戏趣闻再见，拜拜。